Hello，大家好，今日係馬年大年初一，廣東話冥想喺呢一度咧，同大家拜個年先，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恭喜恭喜，祝大家身心靈幸福健康，身心豐盛。嗱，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一個題目啦，就係脈輪。喺幾年前啦，其實我就出過一個網上課程，係我第一個網上課程，叫做療癒脈輪101，亦都好多謝大家嘅參加啦，喺呢一個課程嗰度，咁個反應都非常之好。咁喺嗰個課程嗰度咧，我主要就係講一啲好基礎關於脈輪嘅一啲嘅知識啦，同埋一啲嘅練習，幫大家去調節下、平衡翻我哋嘅脈輪嘅運轉啦。咁啊，若果你係對脈輪係零知識嘅，咩嚟㗎？未聽過喎。咁我好建議你咧可以睇下邊嗰條 link 啦，參考一下嗰個課程。咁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再深入些少咧，就係講下脈輪呢一樣嘢，因為係一個好深奧、好深入嘅題目，可以講好耐好耐嘅。咁啊，若果大家對脈輪都有一般嘅認識嘅話咧，咁或者今日咧就可以趁住呢一條片咧，我哋溫故知新，更加深一層去認識自己嘅身體。好啦，我哋開始啦。好，咁我哋講呢一個脈輪嘅題目之前呢，首先做一個 disclaimer，就係咧我唔係一個持牌嘅醫生，如果大家有病嘅話咧，就請睇你哋嘅醫生啦。好，開始啦。嗱，講到脈輪咧，首先做一個好簡單嘅介紹一下先啦。呢一個字咧，原本係嚟自古印度文梵文啦 Sanskrit 嘅。個意思咧就係話一個輪啊，或者一個圓盤一個 vortex 一路咁樣轉嘅意思。咁喺我哋嘅身體入邊咧，有7個主要嘅脈輪啦 chakra 啦，就係由我哋嘅尾龍骨嗰個底部開始，沿住咧一路咁樣上去到我哋嘅頭頂，我哋嘅頂輪啦。咁而每一個嘅脈輪啦，同我哋嘅身體部位啊，或者入邊嘅器官啊，我哋嘅精神啊、情緒嘅狀態等等咧，全部都係有關聯嘅。所以話咧，我哋要好注重呢個脈輪啦，係要平衡啦，否則咧，若果失咗平衡嘅話，亦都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啦，同埋心靈嘅健康。好啦，咁亦都有一個講法啦，話脈輪咧係我哋一個星際玄關Stargate， 咩意思咧？就係話即係好似一個 vortex， 一個漩渦咁樣啦，佢係一路咁樣係旋轉啦、運轉緊啦。咁你可以想象下，好似我哋平時我哋會用個鼻哥去呼吸空氣啦，而個脈輪咧就係可以呼吸 energy 能量嘅。咁佢一吸嘅時候係吸啲乜嘢咧？就係吸入一啲嘅數據啦、信息啦，或者係一啲 data 啦。咁同時間咧，我哋譬如平時生活啊，我哋嘅體驗啊，我哋嘅感受啊、思想啊等等咧，都係一啲嘅 data。就靠呢一啲嘅脈輪啦，係透過佢發出去、發放去俾出邊宇宙我哋嘅世界。咁所以咧就形成咗啦所謂嘅集體意識啦，因為我哋每個人24小時都做緊呢一個脈輪嘅呼吸，咁我哋集體成個地球咁多人口於是咧就成為咗一道好大嘅 energy， 就係我哋嘅集體意識嗰度嘅能量。咁所以咧我哋話脈輪咧亦都係一個星際玄關，一個 Stargate 咁樣啦，嚟到去幫我哋跨越一個維度，由呢一個 3D 3次元去到唔同嘅次元。好，咁啊認識咗大致上咩叫脈輪之後咧，我哋就想逐一咧係去解釋下、介紹下每一個嘅chakra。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海底輪 root chakra。個位置咧就喺我哋嘅尾龍骨嘅底部啦，咁佢主要咧就係同我哋接地 grounding 好有關係嘅，即係話我哋成日都講冥想咧，就一定要好好咁樣去接地啦，接觸我哋嘅地球母親啦，咁同呢一個海底輪咧，亦都係有好密切嘅聯繫啦，因為佢就係我哋成個人嗰個基礎啦。咁佢有涉及嘅身體部位嘅，譬如話咧，我哋嘅尾龍骨底部啦，我哋嘅肛門啦，大腸啦，雙腳啦，我哋全身嘅骨骼啦，腎上腺啦咁樣。咁講到正話呢個肛門嗰個位置咧，其實都市人啦，我哋成日都飲食又唔正常啊，又忙碌啊，好多時會有呢一個痔瘡嘅問題啊。係啦，咁痔瘡係咩啊？就係正正就係肛門好似生咗粒暗瘡咁，係咪？即係話係海底輪嘅位置發炎
係咪？咁你一諗緊，哇，海底輪發炎真係嚴重失咗平衡啦咁。所以咧，若果有痔瘡嘅問題咧，做多一啲同海底輪有關嘅練習咧，係幫到手，可以改善嗰個情況嘅。OK，咁啊，另外啦，我有提到啦，聯繫迷走神經。迷走神經係咩嚟㗎？Vagus nerve 就係咧，我哋人體咧一條好長嘅神經線，由我哋嘅腦幹一路扮到去我哋嘅尾龍骨嘅尾嗰度嘅。咁因為佢係聯繫住我哋一個即係一啲所有嘅神經啦，咁所以若果任何同神經有關係嘅問題，譬如話焦慮啊、壓力大啊，咁若果我哋可以做多啲同海底輪有關嘅練習咧，亦都可以幫手舒緩到我哋嘅焦慮啦，又或者係幫我哋減壓嘅。好，下一個咧就輪到臍輪啦 ，Sacral Chakra。咁臍輪咧亦都有另外一個翻譯嘅名叫做生殖輪啦，係同我哋嘅性sexuality 係有關嘅。嗱，呢一個咧唔單止係情侶之間個關係啦，同我哋普通人際關係咧，亦都係同臍輪有關嘅。另外創意創造啦，因為我哋即係嗰個子宮女性嘅子宮就係誕生 BB 嘅地方，係一個創造嘅部位啦。另外享樂啦，即係我哋可唔可以懂得去享受人生咧，亦都同臍輪有關啦。咁涉及嘅身體部位有我哋嘅生殖器官、膀胱、腎臟同埋我哋嘅腰。嗱，若果咧有一啲人咧係嗰個情緒上比較容易起伏，好唔穩定嘅話咧，療癒我哋多啲臍輪咧，亦都有幫助嘅。點解咁講咧？下一句咧我寫住啦，從胚胎開始的記錄。即係話咧，我哋出世啦嚇，即係未出世之前咧，我哋喺個胚胎嗰度啦，即係喺我哋嘅媽咪嘅身體入邊啦。其實喺嗰下開始咧，當我哋形成咗啦，即係嗰個大約個 fetus 嚇，咁所有個情感咧亦都開始記錄喺嗰度噶啦。咁而呢個臍輪咧，其實佢嗰個元素咧係屬於水。我哋知道我哋胚胎會有水啦，咁水亦都有記憶啦。即係話喺嗰一刻開始咧，我哋已經係喺度吸收緊或者係儲存緊好多嘅唔同嘅情緒。譬如話一啲嘅好嘅情緒，唔好嘅情緒。咁如果我哋係唔好好咁療癒一啲譬如內疚嘅感覺啊，一啲嘅陰影啊，所有嘅創傷啊，或者對於性方面一啲壓抑啊，呢啲一啲嘅負面嘅情緒唔好好療癒嘅話咧，佢係會一路咁樣潛伏喺我哋嘅潛意識啦。雖然我哋肉眼係睇唔到啫，咁但係一直咧會影響住我哋嘅情緒㗎。係啦，咁所以都有一個講法就係話，如果一啲嘅小朋友咁經過母體啦，咁啊誕生啦，咁亦都係連帶好多一出世有多個毛病啊等等咧，其實係 work on 媽咪嗰個情緒嘅話咧，係可以幫到嗰個小朋友嗰啲毛病嘅。又或者覺得自己嘅情緒即係起伏得比較勁嘅話咧，多啲去試下療癒自己嘅臍輪，亦都可以幫到手。下一個咧就係太陽輪啦，大約我哋肚臍啦，我哋肚墩嗰個範圍啦 ，solar plexus。咁呢一個咧同我哋嘅自我啦 ，ego 啦，或者有啲人叫小我啦，係有關聯啦。我哋嘅對自己嘅自我認同啦、個人力量、自己嘅自信心。咁而涉及嘅身體部位咧，有我哋肚臍周圍嗰啲嘅器官啦，譬如話我哋嘅腸啦、我哋嘅消化系統啦、肝臟啦、脾啦、膽囊、胰臟。有冇聽過咧？近年咧好興講話我哋嘅 gut health 係咪？我哋要注意自己嘅腸道健康啊！其實咧，我哋嘅腸咧就係我哋第二個腦袋嚟噶，唔需要咧大腦落任何嘅指令咧，我哋都可以去消化啦，處理好多嘅吸收啦，或者部分嘅免疫嘅能力啦。有一句咧，亦都係 gut feeling 同個 gut 有關係，即係我哋嘅直覺。你嘅 gut feeling 係點啊？你嘅直覺係點樣啊？咁有冇試過咧？或者要做一啲好重大嘅決定嘅時候咧，自己個腦咧都未消化到啊，都唔知點樣諗，點樣去做任何嘅思考，或者係應該點樣行？嗰個身體咧，其實咧已經話到俾你聽，嗰啲腸咧不停喺度噼里啪啦啊，或者係搞肚痛啊咁樣。點解會咁嘅？因為咧，我哋嗰啲腸道嗰啲神經線咧，其實係比任何身體嘅部位咧係敏感，佢係好快脆咧，第一時間可以 catch 到嗰個頻率啊，我哋周圍嗰個環境一啲好微細嘅變化，
咁所以我哋咧就會話我哋嘅 gut feeling 話俾我知，係我哋嘅直覺話俾我知，亦都係引申到咧就話其實咧我哋嘅第二個腦袋咧喺嗰啲腸喺我哋嘅 solar plexus 太陽輪嗰個部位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原來咧我哋嘅腸咧係製造好多一啲嘅開心荷爾蒙，就係血清素啦。有90%嘅血清素咧都喺我哋嘅腸道嗰度嘅。血清素我嚟做咩？點解叫做開心荷爾蒙？因為佢係幫手啦，我哋去調節我哋嘅情緒啦，我哋瞓覺啦，我哋嘅食慾啦咁樣。好啦，咁我哋知道咗 OK， 原來咧太陽輪同我哋嘅直覺 gut feeling， 我哋第二個腦袋血清素呢一紮嘅 terms 啊，呢啲字眼知道咗佢哋嘅關聯之後，咁即係代表啲乜嘢咧？即係話你可以諗下，若果我哋嘅太陽輪失咗平衡或者運轉得唔理想啦唔健康啦，咁亦都會影響到我哋腸入邊嗰啲功能，係咪會下降啦？又或者咧，我哋嘅血清素嗰個分泌亦都會唔足夠啦。好啦，咁血清素嘅分泌唔夠嘅時候，咁亦都會影響我哋嘅情緒啦。可能個人會更加焦慮啦，冇乜自信心啦，嚴重啲會抑鬱啦。咁然後咧又會即係好似一個惡性循環咁啦，令到我哋嘅太陽輪個能力啦、個力量咧亦都會係下降啦。好啦，咁調翻轉講翻啦，咁另外一面即係話。好，如果我哋想全部 positive 去諗嘅話，即係話首先我哋要保持一個有健康嘅太陽輪，咁跟住咧我哋嘅人嗰個意志力啊、個力量啊、個自信心先會翻嚟。咁翻嚟之後咧，亦都 physically 啦肉體上亦都會幫到我哋嗰個腸道亦都會健康啲啦。咁我哋嘅情緒啦，嗰個狀態亦都會有改善啦。係啦，所以咧我剔住啦，個腸道健康剔，咁情緒亦都剔 very good 係一個好嘅狀態。咁所有呢啲嘢咧都有關聯嘅。好，咁我哋介紹咗啦，海底輪啦、臍輪啦、我哋嘅太陽輪啦。咁下一個咧去到我哋嘅心輪，我哋嘅 heart chakra。咁講到心輪咧，大家都可能會知道係啦，講個心就係同我哋嘅愛心有關。我哋懂唔懂得去釋放我哋嘅愛心，愛人哋，包容人哋，同埋識唔識得去接受人哋嘅愛咧？咁同我哋嘅 chakra 呢一個心輪有關啦。咁佢涉及嘅身體部位啦，包括我哋嘅心臟啦、我哋嘅肺部啦、我哋對手啦、我哋身體嘅 blood circulation 血液循環啦、我哋嘅乳房啦、我哋嘅上背等等。OK， 咁因為咧我哋嘅心輪咧，其實個位置同我哋嘅胸腺thymus gland 咧係就係嗰度個位置嚟嘅。咁所以咧，我亦都寫住啦，免疫系統訓練營嘅意思就係話咧，我哋嘅胸腺基本上佢個作用就係好似一個訓練營咧，一個部位咧，去幫我哋嘅身體去打仗，去做一啲嘅免疫嘅一啲嘅 function。係製造一啲嘅 T cells 即係一啲嘅 T 細胞啦去區分呢啲咧就係好嘅細胞，呢一啲咧就係敵人嘅細胞，呢一啲係壞嘅物質，呢一啲咧係癌細胞，咁嚟到去區分，去幫我哋咧有一個免疫嘅作用啦。嗱，喺生理上就係咁樣啦，咁我點樣可以引申去靈性上咧，亦都同我哋嘅心輪有關係嘅。因為當我哋去懂得除咗係愛人哋同埋接受愛之外咧，心輪亦都係幫我哋可以去有一個洞悉力嚟到去保持一個好健康嘅界限，令到我哋咧識得去區分呢一啲嘅能量或者呢一啲人咧係對自己係同頻嘅有益嘅，或者呢一啲嘅能量呢一啲人咧係會拖垮自己或者係拉低降低拖低自己嘅 energy 嘅。咁我哋咧，若果係一個健康嘅心輪咧，好容易就可以分辨到呢一啲嘢，咁好緊要係咪？咁亦都引申到就話，如果有啲人咧成日去攻擊自己啊，即係話去批評自己，對自己過唔去，唔識得或者唔會選擇去原諒自己，長期都會attack 人哋，即係喺文字上啊、說話上啊都好啦。咁亦都代表咧嗰個胸腺嗰個能量咧係會萎縮，或者係嗰個免疫嘅系統亦都有關係啊嘛，所以免疫系統咧亦都會好亂啊，甚至乎有 autoimmune 啦即係呢一啲自我免疫嘅疾病會出現啦。
咁再加上咧，其實喺生理上咧，每一個人咧去到即係十幾歲完咗呢個青春期之後咧，我哋嘅胸腺咧係會萎縮退化啦，變做一啲嘅脂肪啦。咁所以咧呢個生理上嘅退化咧，我哋其實係要靠一啲嘅冥想啊，或者一啲嘅有意識嘅呼吸咧，去幫助去彌補翻嘅。咁譬如話我哋有陣時做一啲叫 tapping 啊，即係敲打我哋嘅胸腺嘅 exercise 啦，刺激翻嗰個腺體咧，亦都係有幫助啦，令到我哋嗰個心輪咧可以健康啲係運轉啦。有冇留意到咧？有啲人咧，年紀可能比較大啦，但係咧佢哋好精神嘅喎，或者係好有活力嘅喎，好後生喎，睇落嚟。其實呢一啲咧，同佢嗰個心輪咧都有關係嘅，即係話佢個人咧嗰個心係打開得好好啦嚇，個心輪咧係運轉得好健康。咁相反，如果係個心輪唔係咁健康嘅話咧，個樣咧可能會老啲啊，或者成日都愁眉苦面啊，唔得開懷啊，亦都係有呢一個嘅關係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下一個咧就輪到喉輪啦 ，throat chakra。咁係我哋嘅表達嘅地方啦，我哋講說話啦，我哋嘅聲音啦，所以佢連帶嘅身體嘅部位咧，都係我哋嘅喉嚨啦，我哋嘅聲帶啦，我哋嘅甲狀腺啦，肩頸啦，口腔嘅健康啦，或者我哋嘅聽覺都係關事嘅。嗱，咁講到呢一個喉輪啦，如果我哋係失咗個平衡嘅話咧，亦都影響到我哋嘅甲狀腺。有啲人可能會成日覺得喉嚨痛啊，或者係耳仔發炎啊，或者係口腔啊、條脷啊、牙齒啊出現一啲嘅毛病咧，亦都係同我哋嘅喉輪係有關係啦。嗱，講到甲狀腺咧，佢係做咩㗎？係控制我哋嘅新陳代謝，係咪？我哋嘅體溫，我哋嘅心跳。咁如果引申去靈性嘅層面嚟到解釋咧，其實就係話我哋點樣去處理或者去點樣消耗自己嘅能量咧？如果你係覺得個人成日好掹整啊，好急躁啊，又或者係覺得自己跟唔上呢個生活嘅步伐啊，啲嘢出邊太過趕啊，我跟唔切啊。又或者調翻轉，你個人係非常之心急，你覺得人哋太慢啊，或者你會唔會係譬如行路見到前面嗰個人行得太慢咧，你好心急，你會跨過佢行啦，繞過佢行啦，又或者係個心情即刻咧就係好緊張、好急躁啊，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咧？如果係嘅話咧，就同呢一個喉輪嗰個平衡咧亦都有關係嘅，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好，咁啊，輪到咧尾二嘅七大脈輪，就係我哋嘅眉心輪吓，呢個咧好有趣嘅脈輪啦，因為講到我哋嘅第三眼，開我哋嘅松果體吓 ，third eye。點解佢叫做第三眼咧？就因為咧嗰個松果體咧入邊有一啲好似視網膜，類似可以感應到光嘅細胞，所以我哋視佢為咧都好似一隻眼睛吓，我哋嘅第三眼啦。咁松果體其實我哋做咩㗎？松果體就係去分泌一啲嘅激素，褪黑激素 melatonin。咁 melatonin 咧，我哋知道就係話可以幫我哋調節我哋嘅生理時鐘啦。譬如話間房好黑暗嘅時候，咁我哋就會容易啲咧就係入睡。咁到係天光嘅時候，有太陽有光進入啦，我哋就會知道係時候咧要醒啦咁。其實咧，褪黑激素咧，除咗係調節我哋呢一個生理睡眠嘅狀態之外咧，亦都係幫我哋打開多維度之門。咩叫多維度之門咧？咁喺呢度咧，我想講一講咧，有冇聽過 lucid dream 啊？即係我哋中文譯做好似清醒夢，又或者你有冇試過喺平時瞓覺啦，半夢半醒嘅時候，即係譬如話臨天光嗰啲時間咧，好多時會有好多嘅 idea 啊，或者一啲靈感喺嗰陣時會誕生啊，又或者你嗰個眼睛係眯埋嘅，但係好容易又會見到一啲嘅影像啊咁嘅情況出現咧，係啦，咁同咧呢一個眉心輪咧第三眼咧係有關係嘅。咁我想解釋一下咧，用少時間咧就係究竟出現呢一啲嘅清醒夢啦，又或者係見到啲畫面影像咧，究竟我哋嘅腦袋係發生緊啲咩事咧？
原來話咧，我哋當個人咧係進入一個好深層嘅放鬆嘅狀態，即係話臨起身之前，你係好唔想起身噶嘛嚇，好唔想返工啊，仲係好眼瞓嘅。又或者係你打坐冥想一個長時間，個人咧非常之放鬆。喺嗰陣時咧，我哋嘅腦袋咧就會釋放好多褪黑激素。咁當呢啲褪黑激素嗰個水平係提升咗好多嘅時候，我哋嘅腦咧就會出現一啲嘅變化啦，就會產生一啲嘅化學物質啦，嚟到去改變我哋嘅腦電波，令到我哋嘅腦入邊咧出現兩大種腦電波，分別咧就係 theta 同埋係 gamma 嘅腦電波。OK， 好啦，咁呢一啲嘅腦電波當係充斥咗成個腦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咧？你可以想象下 theta 嘅作用咧，就好似係去打開一個好安靜嘅環境，俾我哋咧就係唔受到我哋嘅 ego 騷擾，一個好安靜嘅狀態，好慢吓，4至8個 hertz 嘅腦電波慢慢喐，係呢個深層冥想嘅狀態啦。成日都會話，咁當有咗呢個咁靚嘅環境之後咧，同時間咧，我哋嘅腦袋咧，亦都會出現好多 gamma 嘅腦電波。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喐得好快、浮得好快嘅腦電波嚟嘅。即係話，當我哋好高度專注啦，或者有啲靈光閃過嘅情況啦，即係有陣時眯埋眼咪有啲嘅顏色啊，又話我見到啲好似啲符號啊，或者係幾何圖案啊，呢一啲嘅情況咧，就係我哋嘅 gamma 嗰個腦電波活躍嘅代表啦。即係話我哋嘅身體肉體係好放鬆，而我哋嘅意識咧就係一個 gamma 嘅狀態，即係好似一條好靚嘅高速嘅 HiFi 線咁樣啦，有好多 download 啊，一啲嘅 signal 啊，一啲嘅 message 啊，一啲嘅影像啊，就俾我哋見到，就係咁嘅意思啦。好，最後咧就係頂輪，我哋嘅 Crown Chakra。Crown Chakra 喺邊度嘅咧？就係百會穴嘅附近。咩叫百會穴啊？百會穴咧，即係百脈之會啊！喺我哋個頭頂啦，即係 BB 出世咧，咪有個位置，呢個腦筍未生埋咧，你摸落去腍腍地嗰度啦，或者你而家就咁撳落去咧，一個有少少冤冤地嘅地方啦，就係我哋嘅左腦同埋右腦匯合嗰個地方。咁佢對上2寸左右咧，就係我哋嘅頂輪啦。好啦，即係話咧，呢一個頂輪嘅位置咧，就係連接住我哋嘅自己嘅意識，同埋我哋嘅宇宙嘅意識一個交匯嘅地方嚇，咁非常之緊要，係咪？我哋呢一個同宇宙嘅聯繫咧，就好靠我哋嘅頂輪啦，呢一個位置同宇宙嘅接觸。咁你可以想象咧，呢度好似一個皇冠咁樣啦，所以個英文叫 crown， 係咪？呢啲 energy 咁樣散開去，好似自己戴咗個皇冠咁。我想問下咧，你哋有冇試過啦？有陣時完咗個冥想咧，你會望下啊，過咗咁耐噶啦，我仲以為得個10分鐘添吓。有冇試過即係完全咧對呢一個時間咧就係冇咗個 concept 啊？又或者調翻轉你打坐咗半粒鐘，擘大眼之後咧就發現得個5分鐘咋咁樣？發生咩事咧？就係咧，當我哋嗰個頂輪如果係好活躍嘅情況之下咧，我哋係進入咗一個冇時間性嘅狀態。首先要理解啦吓，我哋嘅左腦同右腦嗰個作用係做乜嘢噶？左腦就係邏輯分析啊嘛，即係計算時間。我寫住線性計算時間，即係話好 linear 咁，有過去、有現在、有將來。我1個鐘頭之後咧就約咗邊個去飲嘢。我唔可以遲到，有好多呢啲邏輯性嘅嘢要去 process 啦。咁而我哋嘅右腦咧，就係主要接收宇宙嘅信息啦，同我哋高我嘅溝通啦，我哋嘅直覺啦，攞靈感啦，冇分時間嘅，即係過去、現在、將來都係 now 吓，同步都係當下呢一刻咁樣。好啦，今日理解咗呢2個腦袋嘅作用之後咧，就話到啦。點解我哋有陣時打坐冥想冇晒呢個時間性呢？就因為當嗰個頂輪好活躍啦，其實同第三眼嗰個活躍咧係有關聯嘅。正話所講，第三眼一活躍嘅時候，個腦咧就會有好多 theta 啦，同埋 gamma 嘅腦電波。
好啦，咁當我哋嘅頂輪活躍，咁同時間咧第三藝都好活躍啦，一路咁樣工作緊啦。咁我哋嗰個左腦嗰啲嘅計算時間啊，所有呢啲嘅神經線啲 circuit 做嘅工作咧，就會稍為休息噶啦。咁跟住咧個右腦咧就主場咯噃，就唔會再受到我哋嘅左腦啦嘅擾亂啦，邏輯分析啊，所有嘅嘢咧都休息下先。喺嗰個狀態之下咧，我哋係進入咗一個冇時間性嘅狀態。咁所以亦都解釋到咧，點解我哋有陣時好投入去打坐冥想咧，我哋係冇咗嗰個時間嘅觀念。同我哋有陣時去做一啲嘅量子催眠，亦都係有同樣嘅情況出現嘅，即係可能嗰個 session 係幾個小時嘅，咁但係你醒翻嘅時候咧，發覺好似好快啫嘛，原來已經過咗2個小時啦，原來已經過咗3個鐘頭啦咁樣。好，咁以上咧就同大家係介紹咗每一個脈輪啦。結束之前咧做少少嘅預告，嚟緊3月1號一個星期日嘅早上，香港時間11點，我將會咧舉辦一個 wellness workshop 啦，一個工作坊。咁今次嘅題目咧就係脈輪調頻，係幫我哋咧嘅脈輪每一個嘅能量中心咧就係調節下平衡翻佢嘅頻率。咁譬如話剛才所講啦，我哋個太陽輪啊，係去產生我哋90%嘅血清素，咁好緊要係咪？幫我哋調節情緒啦。咁所以如果你覺得自己成日都好焦慮啊，冇乜力氣啊，冇乜自信心啊，有機會咧就係我哋嘅太陽輪啦，塞塞地啦，我哋嘅第二個腦袋塞塞地啦。咁喺工作坊入邊，我哋就一齊去 balance 翻佢，調節翻佢。又或者我哋嘅心輪啦，亦都好緊要啦，係咪？正話提到啦，若果我哋想去增強自己嘅免疫力，咁我哋都要調節翻、平衡翻我哋嘅心輪啦，將我哋呢一個心臟我哋心口咁大個電磁場，去揾翻嗰度生命力翻嚟。咁雖然就話我哋過咗嗰個青春期啦，咁我哋嘅腺體、我哋嘅胸腺呢啲嘅部位咧就會逐漸萎縮，但我哋可以靠一啲嘅練習啦，嚟到去彌補翻一啲生理上嘅退化啦。咁我哋喺個工作坊亦都會係一齊做一啲嘅練習啦，去激活翻佢，叫醒翻佢嘅。喺呢個工作坊嗰度啦，除咗有一啲脈輪調頻嘅練習，我哋會一齊做之外咧，我亦都會係有一個深層淨化嘅能量 session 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好歡迎你 click 下邊嗰一條 link 入去報名。喺呢度多謝你嘅參與先。OK， 辛苦晒，咁好多謝大家啦，聽我今日咧關於呢一個脈輪嘅一個分享啦。其實都市人啦，即係大家好每一日咧好忙碌啦，即係樣樣都係不停喺度做，好 ego driven 我哋叫做，即係我哋嘅自我咧不停去噼啪我哋啦，驅使我哋啦，唔可以停啦，又或者係要去 prove 自己係有用嘅，所以咧日日咧都不停喺度好忙碌，將我哋嘅 focus 咧就係向住出邊就好少咧係你自己嘅內心。好多時咧有啲 client 咧嘅 case 咧，即係我嘅經歷之下咧，就係話大家都好忍得噶，真係去到咧身體唔舒服啦，出咗毛病啦嗰下咧，先至識得話停一停，我喺度做緊咩啊？發生咩事啊？咁樣。咁所以你要知道啦，其實我哋身體出現毛病嗰一下咧，係一個結果嚟噶啦。嗰個身體不停咧，好似我上一條片有講過啦，係俾咗好多個 message，我哋俾好多信息話俾我哋聽，只不過我哋咧係選擇唔去聽，唔去理佢，咁就令到有一刻咧，當我哋真係好唔舒服咧，先至識得原來係咪要即係將個 focus 轉翻去內心，或者真係要所謂嘅療癒下自己咧？咁其實我哋身體點解出現問題，或者係心理上啊、情緒上啊出現一啲毛病咧？就係我哋嗰個靈魂啦，係喺度不停喺度嗌我哋，喂喂喂喂，要演進啊！但係我哋嘅軀體、我哋嘅肉體咧，仲係停滯喺自己嘅 comfort zone 嗰度。於是咧出現咗呢個矛盾之下咧，就會有呢啲嘅毛病啊等等出現。咁我希望啦，今日透過呢一條片啦，俾咗一啲嘅提示或者一啲嘅 idea 你啦，可以係幫到你啦。咁同埋咧係提醒下你啦，唔好再忍落去啦，唔好等到嗰個情況惡化先至去理自己。新一年俾心機
去愛自己多啲，療癒自己嘅內心。好，咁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祝大家有一個內心平靜、身心健康嘅一年，馬年心想事成。我哋喺下一個最天然嘅時間線再見。